大家好啊，呢度係一致電腦。今日呢條片呢，主要同大家講下呢三款機，小雲嘅呢三款機有啲咩主要嘅唔同。首先我哋見到左邊呢個就係9 Max， 中間呢個係10P加，最右邊呢個就係10S。分別嘅機型嘅外觀呢，就係一個白色機、灰黑色同埋全黑色。喺咩情況之下要選擇呢三款機呢？首先我哋講下最重要嘅第一步。呢個我哋望翻張表，表上邊呢，佢第一個 system 係寫住認證嘅 Android TV OS 11。認證咗嘅 system 呢，就可以支援正版嘅 Netflix、迪士尼呢啲 apps。即係假設你係買咗 Netflix、迪士尼嘅會員嘅，咁一定要9 Max 呢一款，你先可以。呢兩款呢，就算你裝咗嘅 apps，你強行登錄都唔會用得到 Netflix、迪士尼原版嘅功能嘅。咁呢一個呢，就係佢哋最大嘅分別。咁跟住再睇睇其他嗰啲唔同之處。首先呢部機嘅後邊嘅位置，同埋呢部，同埋呢部。呢款機呢，行緊嘅就係普通嘅圓嘴供電，呢兩部機行緊嘅就係 Type-C 供電。大家都有光纖接駁，但係支援杜比嘅就淨係呢兩款，呢一款就唔支援杜比嘅。喺個硬件規格上邊呢，呢個係2GB RAM 16GB ROM， 呢一個係4GB RAM 64GB ROM， 呢一個係2GB RAM 32GB ROM。跟住大家 support 嘅 apps 亦都唔同嘅。9 Max 同埋10P 加係 support 小雲全系列嘅兼容 apps，Yoga TV、Cherry TV、Yoga Kids 同埋合家歡音樂系統，呢兩部機都 support 嘅。10S 呢，就淨係 support Yoga TV 同埋 Cherry TV， 佢係唔支援 Yoga Kids 同埋合家歡嘅。咁仲有記得，只有呢兩個係支援杜比嘅，呢個係唔支援杜比嘅。即係假設你呢兩部機係要駁 HiFi， 或者你嘅電視機係 support 杜比輸出嘅，咁揀呢兩部機先可以做得到呢個效果。咁如果你我淨係想睇下電影、睇下劇集，咁買呢個就得噶啦。因為呢一個睇電影、睇電視、睇劇集都係用 Yoga TV 同埋大人台 Cherry TV 係 full version 嚟嘅，即係同你其他兩部機係冇任何分別嘅。如果你唔唱 K， 唔需要睇兒童台，咁揀呢個係最實惠嘅一個機型。咁啊，再講講呢兩個。咁有啲朋友問，呢啲機可唔可以睇 Netflix、迪士尼嗰啲節目啊？係三個都可以睇嘅。Yoga TV 上邊呢，佢會幫你去揾晒呢啲類型嘅節目出嚟俾你揀，咁就三個都做到。但係記得呢個 Google 認證先可以支援你買咗嘅 Netflix、迪士尼嘅會員 account 嗰個 apps 嘅登入係一個全功能支援 4K 嘅。呢兩個呢，就算裝到都唔 support 嘅，咁呢個大家一定要留意啦。即係假設你淨係基本要求，咁你揀呢個就 OK 噶啦。如果你需要 Netflix、迪士尼啲 apps 喺部機上面行到嘅，咁你就要揀呢個。如果唔係呢，目前10P 加呢，就係最熱門、最多人買嘅 model， 因為佢個 RAM 同個 ROM 呢係最大嘅，4GB 64亦都係最快嘅。咁我哋基本上邊呢三款機呢嘅主要分別就係咁樣去劃分啦。